今日啲菜又貴咗2蚊啊！即係錢啊，而家越嚟越唔見使。咁啊係啊，而家買樣嘢都貴㗎啦。有錢啊，最好就係投資。投資喎，我老公話我啲師奶食乜鬼嘢啊？用乜嘢啊？一個唔覺意啊，蝕鬼晒錢，喊都無謂啊！咁又唔係咁講喎。咁投資嘅嘢梗係有賺有蝕㗎啦。咁啊係啊！我有啲師奶朋友啊，佢都炒股票啊，賺咗唔少噶。不過咧，我又唔識買，又冇膽買喎。都係唔好啦，唔係一個唔覺意蝕晒嗰陣時，我老公話我喊都無謂。阿媽，我夠鐘咧約咗朋友啦，咁你哋慢慢行咯喎。翻唔翻嚟食飯？唔翻啦。拜拜。喂，朱姐啊，你有冇興趣咧賺啲又穩陣又冇風險嘅錢啊？想啊！嗱，咁你俾10萬蚊我，咁1個月之後咧，我兌換翻10萬蚊俾你。不過唔係港幣喎，係人民幣喎。咁着數，1對1，港幣換人民幣。咁呢啲錢我嚟做咩㗎？哦，俾內地一位老闆投資，其他嘅嘢我都唔係咁方便講啊。哎呀，總之唔會呃你啦，我識咗你幾10年。咁又係，不過，咁你翻去諗下先啦，我過兩日打俾你啦。喂？你係邊姐啊？係。我係阿薇啊。係。喂，我上次同你講咧，嗰個賺錢計劃咧，你諗成點啊？有啊，我有興趣啊，我諗住做住2萬蚊試下先。哦，冇問題。咁你幾時得閒俾埋啲錢我啊？我今日咧就要湊孫放學，唔得閒。不如聽日啦。咁好啊。咁聽日下晝3點喺街市個門口等你啊。好啊好啊，咁聽日見啦。好，唔該晒你。OK，拜拜。阿洪叔啊，呢份你嘅。好，唔該唔該。明哥。唔該晒啊，薇姐，係真係好啦，唔使做可以賺咁多，哇！開心開心。哇，明哥，有咩工咁正啊？唔使做可以揾咁多錢，介紹埋我好喎。得，你有冇幾萬蚊啊？邊有咁多啊？仔細老婆亂，個個月都係啱啱夠咋。有幾多啊？咁1萬幾千都有嘅。咁就攞1萬蚊出嚟玩啦！嗱，你俾1萬蚊俾阿薇姐港紙喎，跟住下個月咧俾翻1萬蚊人民幣你。哇！咁1個月咪賺1000幾蚊？喂，正喎！只不過喂，薇姐佢，哎呀，你要賺錢唔好問咁多嘢啦！你睇下我唔使做就賺咁多錢啦，有乜問題啫？啊？喂，好，嗱，我而家即刻去銀行撳錢俾你。喂，你同阿薇姐講聲咧，預埋我一份好嘛？得，老友嚟噶嘛？唔該晒啦，明哥，唔該晒。哎呀，薇姐唔好意思啊，遲咗少少。唔緊要。嗱，朱姐呢份你嘅。上個月咧你俾咗2萬蚊我嘅，而家就係2萬蚊嘅人民幣，你自己數下佢啊。係啊，唔該晒你啊！1個月賺成差唔多2成嘅匯率差額喎，好過擺喺銀行收息啦。喂，朱姐啊，我下個月咧又會兌換錢喎，你有冇興趣啊？有啊。咁我過2日揾你啊。好啊。好啊。就係咁，朱姐之後再一次咧俾錢薇姐，同樣地喺1個月之後兌換翻相同金額嘅人民幣。而正因為呢個薇姐每一次咧都好準時咁俾翻錢朱姐同埋班街坊，所以朱姐拎去兌換嘅錢咧就越嚟越多啦。由最初兌換嘅2萬蚊，直到而家兌換40萬。阿妹啊，同我睇下邊個揾我。哦。阿媽，薇姨揾你啊。哦。喂？喂，朱姐啊。係啊。阿薇啊。係。我想約你咧，今日晏晝3點鐘去飲下午茶啊。就錢咧俾翻前2個月兌換嗰40萬俾你啊。咁啱啦，我順便咧想請你食翻餐啊！多謝你介紹個咁好嘅賺錢方法俾我喎。哎呀，唔使客氣啦，大家幾10年街坊，
我有好嘅，一定預你嘅。咁等陣再見啦。我去銀行先嚇。好啊，拜拜。好，拜拜。咦，阿媽，係頭先聽你講咩賺錢方法係咩嚟㗎？咁嘅，阿美姨啊，識得個內地老闆啊，我俾錢佢交俾呢個老闆兌換，俾2萬蚊，大約1個月到，佢俾翻2萬蚊我咯。吓？你俾2萬，跟住收翻2萬，咁即係賺咩啊？賺人民幣咯。吓？咁即係中間都賺咗10幾個% 嘅兌換差價㗎喎。咁個老闆做咩生意㗎？咁我有問過佢啊，不過佢話唔方便講，咁我唔知啊。會唔會有蠱惑㗎？係咪呃你錢㗎？梗係唔會啦！我同阿美姨食咗幾10年㗎啦，仲有啊，佢次次都好準時咁俾翻啲錢我哋嘅。咦？咁即係唔止一次兌換㗎喎，仲唔止一個人參加啦？係啊，我見啲錢咁容易賺，咁穩陣，我咪叫埋阿三姑同阿六婆佢哋一齊投資咯。仲有啊，你老豆同阿哥都有份嘅。吓？係啊，好過喺電視台做臨時演員啦，捱足12粒鐘得嗰幾嚿水，仲冇對白添，揾笨。咁你有冇興趣啊？你放心喎，一陣間啊，美姨約咗我晏晝攞翻上一次兌換嘅錢，有成40萬嘅。 40萬？阿媽，點解你會有咁多錢㗎？揾埋你阿哥同你老豆同埋啲親戚朋友咪有咯。哇，咁聽落都真係幾好喎，咁着數，我有興趣啊！咦，你哋之前又唔約埋我？阿媽當初唔知係微姨度揾錢計劃堅定流㗎嘛，但係後來個月都有錢翻喎，咁上個月咪叫埋老豆同我一齊玩咯。好喎，咁我又要換啦。朱姐今次唔單止自己有份投資，佢仲叫埋屋企人同埋親友一齊參與，集資幾百萬俾眉姐咧去兌換人民幣。一於咧有錢齊齊揾，但係喺警訊入邊嘅模擬片段會話俾大家知，呢個世界咧係冇不勞而獲㗎。而相信大家都估到咧今次嘅結局啦，就係故事中嘅眉姐收咗朱姐同埋街坊嘅錢之後，冇兌換翻人民幣俾佢哋，最後咧要報警求助。楊 Sir，類似咁嘅案件咧喺近期都有發生喎。係啊 ，Bonnie， 警方最近發現咧新界區咧係有發生過同類型嘅案件嘅。騙徒嘅犯案目標最主要係一啲同佢相識日子比較長嘅朋友或者係街坊，利用佢哋之間嘅互信同埋揾快錢嘅心態咧去犯案嘅。警方喺度提醒市民，如果有人向你介紹一啲唔合理咁高回報嘅投資方法嘅時候咧，咁你就要小心啦。首先，你應該係徵詢一下專業人士嘅意見。第二，就要記住呢個世界上面係冇咁着數嘅事嘅，切勿因為一時嘅貪念而導致到金錢嘅損失。如果你懷疑受騙嘅話咧，就應該盡快向警方舉報啦。根據香港法例第210章《盜竊罪條例》，任何人以欺詐嘅手段獲得利益，均屬違法。一經定罪，最高嘅刑罰係可以判處監禁14年嘅。